我哋今次就嚟到 Richmond Hill Times Square 裏邊嘅讚香，試下佢哋9個9毫9嘅小火鍋。如果你哋係由時代廣場正門嗰邊入呢，你哋就要經過2樓呢一條天橋過去商場嘅另外一邊，過到去對面你就會見到呢一間火鍋同燒烤店啦。門口已經貼咗呢張 poster， 已經寫咗有9個9毫9嘅迷你鍋。除咗迷你鍋，佢哋仲有 BBQ 迷你燒。呢度就係佢哋嘅正門啦，餐廳都非常之大。除咗迷你鍋，其實佢哋都有做任食火鍋嘅，啲價錢就列咗喺度啦。另外佢哋仲有做任食燒烤，同埋有一啲 premium 嘅 menu， 價錢就貴啲啦。如果你哋唔係由商場嗰邊嚟，就可以泊架車喺另外呢邊，直接搭電梯上嚟就到啦。而家推出咗2隻新嘅湯底，一個就係金湯花膠雞湯，另外一個就係濃香牛乳麻辣湯。呢度都有啲打卡位俾大家影相，同埋大家要留意餐廳裏邊係冇洗手間嘅，所以要出返去出邊。佢哋啲台係有分4個人 share 一個爐，同埋1人1個迷你鍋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呢張台咁啦。呢張台係有6個迷你鍋嘅爐，我哋今日就有4個人啫。呢個就係佢哋9個9毫9嘅自選套餐 menu。佢哋係由星期1至日11點至晚上嘅10點，即係其實任何時候都可以嗌嘅。呢個價錢已經包咗個湯底，湯底呢就可以揀豬骨養生湯、番茄湯、真菌菇湯，呢3樣都係唔使加錢嘅。另外就可以揀一個主食，例如白飯、粉絲或者公仔麵，呢3樣都係唔使加錢嘅。跟住就再喺以下嘅肉類或者蔬菜類嗰度揀2款。咁比較受歡迎嘅就會係極品牛五花，仲有全自然嘅豬五花，另外就有手打墨魚滑、魚丸、牛丸同埋鮮魚片。後邊都有英文嘅 menu， 佢哋每一個項目都有一啲加錢嘅選擇。肉類同蔬菜方面，如果想再加嘅話，就係每一樣3個9毫9。呢個套餐仲會跟埋前菜同蔬果。今次就係有啲芽菜同埋水蜜桃。呢個價錢包咁多樣嘢食，我都覺得好抵啊！各位多倫多嘅街坊，春天好快就到啦。諗起屋前嘅草生得咁快，成日要鏟草又要除雜草，係咪好頭痛呢？優之選家居服務就幫到你啦。佢哋而家推出6個月嘅夏季護理套餐，包晒剪草同打邊，每10日1次，全季18次嘅服務都只係430蚊起。而家 sign up 仲可以用特惠嘅優惠價250蚊起，加購2次嘅施藥除雜草、1次嘅季尾掃落葉，同埋1次嘅泥土打洞服務。原價係要488蚊㗎。想舒舒服服過呢個夏季，就即刻打俾佢哋，電話係647-426-6849。優之選係你信心之選。哇！今日咧竟然有肚喎，平時咧佢係青瓜嗰啲咁樣，咁啊仲有少少大豆芽菜，咁啊都幾好啊！塞個前菜去包埋。我哋個湯底已經到咗啦，我哋揀咗嘅就有番茄湯，呢個就係豬骨湯，第3個都係番茄湯。跟住我就揀咗呢個真菌湯啦。我哋4個人1人1鍋，唔使同人爭啦。溫度係由自己調校嘅，一開始就開到最大，等佢滾起。呢個豬骨湯有啲杞子、青瓜同葱，冇豬骨但係顏色就幾靚啦。我呢個呢就係番茄啦，咁佢即係比較簡單嘅，都係番茄，跟住有片青瓜啦。同埋有葱，係啦。但係呢個湯底咧，我自己本人就中意嘅，酸酸地咁樣。我呢個真菌湯都有好多種唔同嘅菇，同埋有啲蟲草花同葱，聞起上嚟都覺得好香啦。佢本身個湯底就鹹咗啲嘅，如果真係覺得太鹹就可以自己加水。啲餐好快就送到上嚟啦。佢而家上咗3個餐先，因為第4個餐佢哋好似搞錯咗，過一陣再拎嚟。
嗱，呢一度每一隻碟呢就係一個餐啦。你會見到每一隻碟都有一個主食，例如公仔麵或者粉絲，跟住就係再揀2個肉類啦。肉類你可以揀魚、牛啊、豬啊、肉丸或者菜都得。如果幾個人可以 share 嚟食，咁就可以嗌多幾個款式，多啲選擇。話咁快啲湯就滾起晒，可以開始食啦。我哋今日咧，因為4個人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揀8個 items。咁但因為大家都中意食牛肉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偏向咗咧有3份都係牛肉。跟住咧呢一個就係豬肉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咧就有魚滑，跟住同埋呢個咧就係牛丸、牛筋丸，係啦。咁同埋有魚片咯，呢個白魚片嚟嘅。咁佢咧仲會跟埋呢一啲即係 carbohydrate 嘅嘢。咁我哋咧大家都好中意食公仔麵，所以公仔麵係有3份嘅，跟住呢一份係粉絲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嚟晒㗎啦。佢其實每一碟中間都有少少呢啲咁樣，即係放落去嗰個兜嗰度都可以。係啊，咁啊開餐啊！其實咧大家咧最中意食其中一樣嘢都係菜，夠健康啊嘛。咁佢咧一個兜咁樣，呢個係一個 item 嚟嘅都係。咁樣咧就係啦，就可以落下菜先開始食。我就急不及待夾啲肉嚟食下先啦。呢個好特別，係手打墨魚滑，佢個樣都好新鮮，夾起嚟都有手打嘅感覺。我覺得呢一樣係唔錯嘅選擇。除咗牛呢一個都係必食嘅。咁咧佢呢一度咧就因為係即係小火鍋啦，咁佢就冇得俾你出去任攞嗰啲醬嘅，但係佢都會供應咧，就有豉油啦、辣椒油啦，同埋葱同埋芫茜嘅。咁其實如果簡簡單單食，其實都 OK 嘅。我覺得呢一個餐只係99毫9，如果唔係想食到好飽嘅話，就真係啱晒，非常抵食。呢個價錢仲要連埋湯底，出邊都應該揾唔到㗎啦。佢嘅材料新鮮，湯底都有味，呢一餐係冇投訴嘅。餐廳嘅裝修仲要係好新同埋乾淨。如果大家覺得呢個餐真係唔係好夠食嘅話，就可以揀呢一個19.9毫9，就包1碟肉類、1碟嘅蔬菜同埋1杯飲品，再加出邊呢一啲自己攞嘅醬油同埋一啲前菜、甜品同生果，就係任食嘅。